諗翻都係好凄涼嘅，都流眼淚嘅。因為我父母咧就倒垃圾嘅，咁我哋咧就好似好早都起身啦，跟住父母去拖地啊、執垃圾啊咁樣嘅。幾萬蚊一張單，700萬蚊一張單。嗱聲快啲去買抌低幾嚿錢啊！係啊，抌低俾你佢睇都唔睇嘅啫。總之你幾多就找翻俾我就得㗎啦。咁就嗱聲買個數銀機翻嚟數啦，快快脆脆就得㗎，係趕住走係嘛？嗰陣時個年代咧就係揾食好艱難嘅，咁就係需要人求事嘅社會啦，係嘛？咁就一個機緣巧合咧，就係因為我父母咧就倒垃圾嘅，咁我哋咧就好早都起身啦，跟住父母去拖地啊、執垃圾啊咁樣嘅，咁就遇到一個介紹我入行嘅我而家叫做斌哥啦，咁佢就話：阿嬸，你兩個仔，我同馬哥一齊啊嘛。你兩個仔咁樣大個咯，都10幾歲仔啦，日日咁跟住你倒垃圾唔係辦法噶喎，咁樣冇辦法。阿叔揾唔到嘢做，咁點咧？唔跟住做嘢出嚟揾食，執下紙皮啊，執下爛樽啊，都幫補家計啊嘛，咁樣唔係啦，我咁樣啦，你兩個仔跟我入行去做酒樓啦，咁樣。咁後來就第一間酒樓叫做咩名？喺邊度嗰陣時？第一間入去咧就係響尖沙咀呢個彌敦道啦，金冠酒樓夜總會。哦，咁樣就入咗去就去見工嘅時間都好都幾搞笑嘅。嗰陣時細路仔乜都唔識嘅，咁啊去等咗成日，即係見到個總經理。真係好有以前嗰種故事。係啊，坐喺個園林廳嗰度，咁個園林廳又凍喎，都係一個歷練。又凍喎，又啲冷氣凍到你咧，又肚餓喎，又唔敢出聲喎。咁等到夜成晏晝5點鐘，朝頭早差唔多10點，等到下晝5點鐘，又未行開過，唔敢行開。咁就就有個經理就行埋嚟，細路做咩啊？我係今日嚟見工嘅咁樣。咁樣做咩啊？咁樣做細路啦，梗係係嘛？做僆乸嗰陣時就係咁啊。你係啦，一路就安排我即刻翻工啦咁樣。等咗你成日飯都未食，而家話即刻翻工咁啊，又唔敢出聲話未食飯㗎喎，係嘛？個印象好深刻。係啦，呢樣嘢真係都諗翻都係好凄涼嘅，諗住佢都流眼淚嘅。即刻都仲記得啊！即刻就叫你翻工，咁就去做乜嘢咧？就有人帶住你啦，去拖台布啦，用6樓啊，孭啲汽水落到去2樓啦。嗰時都行樓梯啦。係啦，嗰啲工作就係咁樣啦，做住個僆乸先啦，就插花啦，打芥醬啦。芥醬即係打芥醬，即係芥辣啊、辣椒醬啊，我哋叫打芥醬。即係啦，你係做呢啲咁唔同嘅餸陣時，佢啲醬你準備下咁樣。係啊，咁樣就係夜總會咧，就係即係晚黑開始咧，就烏燈黑火噶嘛。咁你乜都睇唔到，唔習慣噶嘛。初上班就係兼下早啲起身去幫老豆老母去倒垃圾啦。咁響呢個認真揾錢。係啊，彌敦道嗰度一帶咁樣啦，跟住公眾四方街嗰度啦，一帶咁就係去佐敦道啊，咁啊收垃圾啦。每戶每戶每個月咧就去拍門啦，拍門就收垃圾費啦，3蚊5蚊咁樣嘅，一戶一夥咁樣。真係好，真係每一戶咁佢唔想自己走去掉。冇㗎，呢啲嗰陣時係收垃圾㗎嘛，咁同埋嗰陣時亦都係好多下欄嘅。啲下欄咧就係啲執樽啊、紙皮啊，同埋以前咧就擺個罐、擺個桶響人哋屋企門口咁樣咧，人哋食剩嗰啲飯菜啦，咁佢倒落去嗰度咧，我哋收嗰啲飯菜咧就去賣，咁當為豬哨啊嘛。60年代嗰陣時間係豬哨，嗰啲亦都係錢嚟，再利用都係錢嚟嘅，係啊。咁亦都曾有好有深刻印象嘅咧，呢啲咁就係好似我太子道啦，太子道近教堂度附近咧，亦都係有做收垃圾嘅。我爸爸
爸媽都喺嗰度咁收。咁嗰陣時咧懶得翻屋企咯嚇，住黃大仙啊嗰啲，咁不如就喺嗰度樓梯底度瞓啦咁樣，係嘛？就喺嗰度行塊板度瞓覺㗎啦。過夜㗎啦，唔願翻屋企。真係好白手興家咁嗰陣時咧，嗰啲地方咧都算係有錢人嘅地方嚟㗎，太子道嗰度都係。咁咧就嗰啲阿嫲咧紮住把鞭嗰啲阿嫲咧就見到我哋細路咁啊，你要食飯未啊？未食飯咧，等陣間咧阿老爺食完飯咧，你哋就上嚟啦。你哋攞個盤啊咩成咁樣，佢自己滗啲酒咁樣咯，咁啊俾晒啲飯餸我哋食，係咁樣長大嘅。咁你讀唔到書嘅，喺酒樓裏邊咧，就特別係尖沙咀啦，即係遇到好多客人都係外賓嚟㗎嘛。咁你要識少少英文先得㗎，係嘛？都係要人家同你對答啊、剩啊，咁你都唔知講乜嘢嘅咧，就覺得好輸蝕㗎嘛。小費都攞唔到。係啦，咁你就要即係自己要努力啦，去利用落班嘅時間啦。就應該尖沙咀以前加連威嗰度咧係有個叫做易通英文補習㗎，咁樣我哋就儲啲錢咁就交學費啦，學英文啦，係咪？咁你話剛才話齋，你諗得啲客人舒服嘅、開心嘅，咁都俾啲小費你啊，俾美金嘅嗰陣時，日本 yen 啊、美金都有嘅。咁學啲英文啦，即係你唔去學多啲嘢咧，就真係自己係輸蝕啲咯，就讀唔成書有辦法啫。到你諗住，書到用時方恨少啦，係嘛？咁就係活學活用都好緊要嘅。我哋僆仔做樓面嘅時間啦，特別係其他我唔清楚，中餐呢啲好多樓面啦，落班時間無所事事，又做咩咧？走去武術館學拳咯。OK，食埋先，係咯，我都記得 Michael 同我講過，嗰陣時係咯，講起因為我打拳嘅，我係打西洋拳嘅，業餘啦，即係唔係職業，打過幾場比賽，跟住就講之前嚟食飯嘅時候，同 Michael 傾起話我打拳啊，跟住話你都學過拳，仲好有用添，喺香港嗰段時間嘅經歷。學拳學咩拳咧就真係要用嘅嗰種拳。因為你有啲前輩師傅咧，佢就係喺武術館學拳噶嘛，覺得啲時間都咁多，因為你落班3點鐘做夜總會就夜晚8點先翻，2點夜晚就打烊。OK， 係嘛？個空你嗰4個鐘頭做咩咧？一係就翻學讀下書，一係咧就走去打拳，一係咧就群埋一班人咧去球場打波。OK，嗰陣時就係咁樣嘅。咁又學下詠春啦，又有個師傅咧係白眉嘅咧，都係學過呢啲拳啦。咁嗰陣時嘅就唔係話諗住我去撩事鬥非啊呢啲咁啊，即係健下身咁樣啦，打發時間其實就係。但係你話之後真係有用喎。係有用嘅，係有用。即係人哋話食個夜粥咁樣，我哋唔係話去打交啊，或者係即係你都知道對身體係有用啊嘛，個強身健體啊嘛，打下棍啊，打下刀啊，我就係學呢啲咁啊，走去無所事事。嗰陣時好多太平洋啊、東和啊呢啲咁嘅旅遊團啊，好多啲我都講唔到咁多，係嘛？咁啊帶啲旅遊團嚟酒樓夜總會咧就食飯嘅，大概嗰都係個零2個鐘頭就要結束㗎啦。咁就係佢哋嚟酒水啦，全部都係套餐嚟㗎嘛，上好晒咁啊，服侍得好啊，賣酒水啊，好啊，開心啊，佢又打上啲小費俾你啊嘛。所以剛才我就係話你要去學多啲嘢，學英文，學英文咁你同佢對答下啦。咁日本人佢英文都唔係咁好㗎啦，咁後嚟㗎啦，咁你自己都同佢溝通到就得㗎啦嘛。仲記唔記得當時有啲乜嘢小招數，或者係有啲乜嘢對答係會更加有機會攞到呢一個小費？咁當然你梗係問佢啲客啊，需唔需要酒水啊，或者啲軟飲之類啊咁樣，佢需要就需要，唔需要就你唔好勉強佢啦。咁多數嚟講都係要㗎啦。日本人咧食飯前咧一定飲啤酒嘅。係啊，一定飲啤酒。當時啲團徒大部分9成9都係日本人。咁旅遊團咪睇 show 啦、食飯啦，
咁即使佢係唔飲咧，你招呼得佢好咧，同佢即係我哋做呢行嘢咧，其實就係好簡單，就係你個熱誠啦，啊你個禮貌啊，你個笑容啊，搭夠咧，咁人就開心。咁啊好啦，咁咪俾啲小費你，嗰時好開心。哇，日日都有小費嘅，多過份人工咁滯。係真係可以咁講。要教到啲伙計咧，要一眼關七，話頭醒尾啦，係嘛？要主動啦。首先你哋俾個 smiling，俾個笑容。都係呢個都係，呢個係係嘛？第一時間你俾個笑容先啦。我細個嗰陣時嚟內地呢度玩咧，真係發覺啲人佢可能真係好辛苦啦，但係係咯，真係唔一樣。佢哋係啊，你初時嚟嘅唔習慣呢樣嘢，就係講你頭先啱講笑容呢個問題，就你點樣搞到佢咧？佢都擠都唔笑嘅。可能習慣咗需要係你笑去面對個客人，咁唔係十熟九頭咁去笑啊嘛，好自然咁去俾個客人一個叫態度啦嘛，完全都覺得客人叫你就應下佢咁樣，即係冇去主動咁去俾個情緒出嚟，覺得係客人我有咩要幫你做嘅，係嘛咁樣。初嚟到咧就係最唔習慣，就係你成個台面都。酒店都好咧，亦都係成個台面搭滿晒餸。呢個我而家去到第二啲城市，有陣時嗰啲婚宴都見過。係啊，而家都仲係有存在，但係我哋就用我哋嗰種飲食管理文化咧，就係應該乾淨，第二個送嚟，清乾淨，第二個送嚟咁樣啊嘛。呢度唔係嘅，呢度就全部要白鋪滿晒佢，搭滿晒佢喺晒度。咁初時我就話點解你哋唔去收台啊，執下啲嘢，換下啲碟啊，成佢唔好鬥啊！啲伙計話唔可以鬥啊，唔鬥得佢啲嘢㗎，唔換得㗎，咁樣。咁後來我就呢度客人唔中意，所以呢度佢就慢慢，我咪將我哋要做嘅要求，我就要咁樣唔好話你係被動就變咗。OK， 我哋去定義一個準則即係你啲伙計係被動。當然係客，你徵求客人同意啊嘛。我可唔可以收啊？或者同你換下去啊？整到個台乾乾淨淨啊咁樣。所以嗰陣時咧，呢種咁嘅文化咧，會搞到啲伙計咧係懶，唔想喐，唔想喐。佢冇叫你收，你唔好喐。其實就唔係嘅，可能係即係佢哋係變咗係一種被動式咁樣咯。我哋要主動啲去同客人講。就。因為點解香港嘅咧就咁早咧？因為呢個飲食文化係咁樣啊嘛。啲3、4點就啲點心師傅已經翻工準備㗎啦。凌晨好似我哋福和江咁樣，你似乎都係7點鐘要翻工㗎啦，準備下晝嘅供應啲點心啊，全部都手工嘢嚟㗎嘛。包包紮紮嘅咧，全部都要手工嘅。同埋要準備嘅個餡啊、材料啊、搓麵粉啊，呢啲全部都手工點心而家都越嚟越少。其實好多大嘅品牌，佢哋都開始轉用，即係中央廚房又好，冷凍又好，去直情買入嚟。係啊，呢個無可否認，因為點講咧？要節約呢個皮費啊嘛，成本咁高係嘛？你請個人翻嚟，你唔係一個人能得做得晒嘅，好多嘢係呢個團隊嘅，要幾個人去做嘅。咁你節省你個皮費，你唯一就係去用呢個中央廚房嘅嘢咯。呢啲中央廚房嘅嘢咧，響以前響香港嘅時間啦，都已經有好多字號都用中央廚房嘅嘢㗎啦。福和江呢度咧，我哋全部都係手工嘢，你自己手工嘢係全部都係一定係用手工去做嘅啲嘢。呢個咁真係有啲唔同呢個。唔同，你點講咧？又係喺裏邊講一分錢一分貨啊嘛。你做嘅嘢，你食嘅嘢都唔同啦，味道都唔一樣。咁你每日煲唔同嘅湯。唔同嘅材料，佢都係有佢每一個湯佢嘅功效嘅，係嘛？咁似你沙參玉竹呢啲就係清肝熱就潤肺啊，提高個人嘅免疫力啊，咁樣就所以每日唔同嘅湯，呢度以前嚟嘅時間特別多香港人嘅，日日都要例湯，賣晒例湯，佢覺得好似好失望啦，係啊，咁啊聽日提早咯，唯有係可能。唔係好多地方整到好嘅例湯。係啊，有啲就即係唔能夠得罪人家，咪有時佢啲煲
加啲水落去啊，啲係嘛？嗱話俾多2殼雞精落去啊。係啊係。嗯，雞精嗰啲咯，即係啲你味個之素湯，你飲落去你就知道味啲湯嘅精材料係夠唔夠火候，夠唔夠料噶啦。係啊，好多時咁一個簡單嘅方法就係飲完出去之後冇好口渴。係啊，好多地方都會。係。以前都未有支付寶噶嘛。係啦。未有微信噶嘛。係啦，未有呢啲嘢。咁到咗埋單嘅時間咧，就係多數都係用現金噶嘛。係嘛？咁你嗰陣時嘅消費係非常之驚人嘅。啊，幾萬蚊一張單，700萬蚊一張單。哇！嗰陣時都有嘅，係嘛？喺上海喎，呢個好貴㗎。因為嗰陣時個消費係好驚人嘅。哦。咁你都話有2個人消費2-3萬蚊，亦都有係嘛？消費2-3千亦都有。OK。係嘛？OK。咁好啦，咁你埋單，我哋趕住走㗎啦，咁樣。哦。你話咁5-6萬蚊埋張單數都數唔切㗎。哦。嗱聲快啲去買抌低幾嚿錢啊！係啊，抌低俾你，佢睇都唔睇嘅啫。總之你幾多就走翻俾我就得㗎啦。咁啊就嗱聲買個數銀機翻嚟數啦，快快脆脆得㗎，黑人就趕住走係嘛？係呢啲都幾有趣嘅。都係啊，我諗係因為喺內地嗰個面額紙幣都係100蚊，佢唔似香港你有500有1000蚊。係啊，你因為真係要數好多張。嗰陣時啲客個消費都叫做好驚人㗎嘛。你想響呢個行業去發展嘅咧，你就要不斷去提升你自己嘅見識，學多啲嘢。我只係諗住響呢度過渡日子，敷衍下嘅啫。咁你就唔好嘥咗你自己嘅時間。當然餐飲裏邊咧係好多嘢學嘅。當然你嗰個前廳咁服務啊、後廚啊，你做廚房仔啊、炒賣啊都好啊嘛。就到講翻廚房先啦，唔好話咁嘥你自己嘅青春，多啲學嘢，因為廚房裏邊咧係好多嘢學嘅，每個部門切配啊、上閘啊、打荷啊、燒臘啊、點心啊、炒鑊啊，呢啲都係好多嘢學㗎。咁唔好咁單一，我哋叫做，如果俾我哋嘅形容咧，叫單邊刀。淨係識一樣嘢，淨係識一樣嘢，冇用嘅。多元化學到係你自己。前面做服務員嘅，多啲睇下個餐牌裡面嘅嘢，時令四季嘅嘢記住響腦裏邊，係嘛？我唔好深層到話你要知道問斤求兩呢啲嘢啦。而家乜都係劈晒個電腦裏邊，佢哋唔去學呢啲。你如果去咁深層去問到佢咧，佢會打咗個結嘅個腦裏邊。反正你一問 AI，佢俾太多嘢你。你只要係喺服務裏邊咧，用個心去對待個客。你要態度咯，又係講翻。你完全都冇心去學嘢，唔想做嘅，踢都唔喐嘅，咁你俾社會淘汰你咯。係嘛？多謝 Michael。多謝呢個機會我，多謝俾個機會我嚟呢度食嘢，食好嘢，問好問題。